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嚟咗一個3房套嘅單位啦，真係好驚喜俾大家㗎。咁呢個單位咧，除咗價錢優惠啦，咁我冇諗住咧嚟到個單位咧打開咧，真係好驚訝有少少。咁亦都要自己執裝修嘅。呢個單位屬於3房套，623尺，大家係平咗100萬，佢係減100萬，因為預翻你自己執裝修，其實都幾好唔錯，仲要住喺3房套，望翻自己嘅內園景喎。單位就冇裝修㗎啦，都講咗俾大家聽。但當你打開門嘅時候咧，真係非常之驚訝嘅。我以為去咗滑浪，啱踩到嗰個浪位啊！咁點樣浪位法咧？我都未見過，係第一次啫，即係拍咁耐片啊！咁我哋大家一齊欣賞下點樣筍法同點樣滑浪咧。呢個客飯廳位置啦，其實咧3房套咧個廳位咧飯廳位咧就係好闊落嘅。咁頭先我講嗰個咩滑浪咧就係呢度啦，成個地板谷起咗。咁業主都幾好噶啦，已經減咗100萬噶啦。咁佢嘅價錢等於買個3房價咯。咁我哋睇睇個景觀，亦都非常之開揚，望翻自己內園景嘅會所景。轉個身嚟呢邊啦，咁餐桌位擺咗呢度啦，咁其實都有闊落嘅空間㗎。咁全屋都要大執啦，個裝修真係要。咁廚房位啦，完全都冇改動過嘢㗎啦。咁其實都幾好啊，自己執翻個裝修，自己享受。經過一條小走廊啦，3間房仲有一個套廁，仲有一個浴客廁。呢個係細房。咁周邊啊、四圍角落頭啊都好睇得好清楚，就冇漏水嗰啲嘢嘅，亦都見到。暫時啊，咁呢個就係浴室啦。其實佢又唔屬於話好破爛嘅屋嘅，只不過真係冇修葺過而影響到佢間屋嘅美觀感啦。呢個中房喺出邊嘅廳位肉酸啲啫，其實大致上咧就冇乜嘢嘅啲房，景觀咧就OK 嘅，搭夠㗎，其實都。呢個套廁主人房啦，全原裝咧都係。咁其實真係冇嘢可以 keep 得翻響度，都要重新安置執過㗎啦。呢個主人房啦，到最後4正闊落啊，景觀咧真係靚嘅，望翻自己嘅會所內園嗰啲清幽啦，光線係夠㗎，佢呢度自然光都好啦。如果想睇呢個想執筍嘢嘅話，記得聯絡我啊！我係陳小姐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